次愛美麗工房會同大家一齊做一個舒緩緊緻嘅眼膜嘅，咁我哋一齊睇下今次用咩材料做先。首先咧，我哋會用到一種叫做丙醇嘅材料，咁佢咧其實係攞嚟消毒我哋嘅平氣用嘅。咁佢係一種高純度嘅酒精啦，其實同我哋平時用開嘅消毒火酒咧都係類似嘅嘢嚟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平時用嘅消毒火酒咧純度只係得70幾個%，咁而今次我哋用呢個丙醇咧係達到90幾個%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喺用落去我哋平氣嘅消毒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幫助我哋殺菌啦，同埋可以將我哋平氣上面附上嘅一啲油脂或者水分咧溶解，同埋咧係將佢帶走。咁而且唔會殘留喺我哋嘅平氣上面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我哋今次會用嘅材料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洋甘菊花水。佢最主要嘅功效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舒緩我哋嘅黑眼圈啦，同埋咧減淡我哋疲勞嘅眼睛嘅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會加入一個叫做金柳梅嘅水取液。佢最主要咧可以幫助我哋收緊我哋嘅眼袋啦，有收斂同埋緊緻嘅功效嘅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會加入一種叫海藻素嘅成分。咁佢係喺天然海藻裏邊提取出嚟嘅一啲多糖體嘅膠質嚟嘅。咁佢除咗咧可以幫助我哋保濕之外咧，佢仲可以令到我哋做出嚟嘅精華液咧嘅濕潤度同埋滑度增加，咁咧令到我哋敷上眼睛嘅時候咧，嗰塊面膜咧就冇咁快乾啦。最後咧，我哋仲會加入維他命 B5。咁 B5 係一種好天然嘅保濕劑嚟嘅，佢除咗可以幫助我哋咧修復我哋一啲受損咗嘅皮膚細胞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幫助我哋減淡我哋嘅眼紋嘅。跟住咧，我哋仲需要預備定一啲嘅工具啦。首先，我哋要預備一個小量杯啦。跟住咧，需要用到2隻嘅小匙羹。另外咧，需要用到一個有30ml嘅玻璃樽。咁我哋揀玻璃樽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揀一啲可以滴出嚟啦，或者可以撳出嚟嘅玻璃瓶。咁方便咧，我哋每一次用嘅時候取出嘅份量就唔會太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可以開始做啦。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做之前咧，我哋首先就要將我哋用嘅用具同埋平氣消毒先。咁我哋咧會將呢個丙醇咧倒落去我哋嘅玻璃樽仔嗰度嘅。咁丙醇咧係一啲揮發性好高嘅液體嚟嘅。咁佢本身有一個膠質啦，我哋用嘅時候可以先掹走佢，方便倒出嚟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其實用少少就夠噶啦。將佢倒落去我哋呢個樽仔入邊啦。跟住咧就將佢啷勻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倒出嚟。由於我哋今次整呢一個嘅精華液咧，會保存得比較耐少少嘅，咁所以我哋咧消毒好我哋嘅平氣咧，就可以防止佢咧有細菌啦。咁喺呢啲闊口嘅量杯啊，或者我哋匙羹咧，我哋就可以用一啲乾淨嘅化妝棉啦，然之後將佢咧全部抹乾淨。咁匙羹亦都係啦，我哋將我哋嘅用具全部抹乾淨晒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做啦。咁如果我哋想確保咧，我哋嘅平氣裏邊係全部乾晒咧，我哋可以用風筒咧將佢吹一吹乾，然之後先至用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我哋等佢一陣間咧，佢都會揮發晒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開始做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用呢個量杯啦。咁我哋今次咧會量呢個洋甘菊花水嘅份量咧，用30ml嘅。咁就將佢直接倒落量杯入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加入呢個金柳梅嘅水取液啦。咁佢咧本身係一啲深黃色嘅液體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用隨樽附送呢一個嘅滴管咧滴落去。咁基本上咧用兩次嘅份量咧就已經有1ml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埋我哋嘅海藻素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裏邊咧係一啲好結身嘅，好似膠狀咁樣嘅成分嚟嘅。咁我哋用1 gram。咁如果我哋用呢個細嘅匙羹仔咧，大概半斤嘅份量就夠㗎啦。咁因為我哋咧都比較難咧量度佢嘅重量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大概咧用一個5毫子咁多嘅份量咧就可以㗎啦。咁我哋分起咗之後咧，就直接加埋落去我哋嘅花水入邊。
最後咧，我哋又加埋我哋嘅維他命 B5 落去。咁 B5 咧，亦都係一啲好結身嘅，好似麥芽糖狀嘅材料嚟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咧係咁樣嘅透明。咁我哋今次用咧，亦都係用1 gram 嘅份量。咁我哋畢咗之後咧，直接放埋落去我哋嘅花水爐就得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需要將呢啲材料咧全部攪勻晒佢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全部都係水溶性嘅，不過我哋咧就需要攪佢1至2分鐘，等佢全部溶埋晒。咁大家見到咧啲材料完全溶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倒落去我哋嘅樽仔嗰度㗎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我哋今次呢一個精華液咧，都係有少少黃色嘅透明嘅液體嚟嘅。咁我哋將我哋做好嘅精華液咧，就倒落去我頭先預備好嘅樽仔嗰度啦。咁我哋今次呢一個精華液咧，最好就保存喺雪櫃裏邊啦。除咗可以保鮮之外咧，雪凍咗嘅精華敷上眼咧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舒緩我哋嘅眼袋嘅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，可以預備一個碟仔啦，將2片呢啲硬膜紙，或者用一啲薄身嘅化妝棉都得嘅。咁咧就鋪平喺個碟仔上面，跟住喺雪櫃攞出嚟，將呢個精華液咧就滴落去我哋嗰個硬膜嗰度，滴到佢咧成片都濕晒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做呢一個嘅精華嘅份量咧，大概可以用到10次嘅。咁只要我哋保存喺雪櫃用嗰陣先至攞出嚟，用完就放翻落去啦。咁我哋整濕咗呢塊硬膜紙之後咧，就可以敷上眼睛嗰度。咁大概敷15至20分鐘啦。咁可以每一晚敷都得嘅。而且咧呢一個嘅硬膜咧，除咗可以敷眼之外咧，敷面亦都 OK 嘅，可以幫助我哋保濕啦同埋舒緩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做呢一個嘅舒緩嘅眼膜咧，就已經做好咗啦。如果大家咧想訂購材料翻屋企試下做嘅話咧，可以上去我哋嘅網址嗰度訂購啦。另外，我哋亦都會將今次嘅教學內容咧放翻上我哋網上面俾大家參考嘅，希望大家翻去咧都會試下做啊！